Hello，風蛇，未開始嘅開始咗啦。吓係咩？哦，hello，Michelle，你好，你好啊，係啊，嗱，咁啊，雖然喺我呢度好似顯示係未開始拍啊，而家先開始拍喎。OK，好啦，嗱，咁就頭先咧，我喺上一條嘅影片咧，咁就好詳細咁講解咗咧，我哋正向記憶法嘅即係家長啦，同埋導師嘅培訓課程啦，即係證書嘅課程啦。咁喺上一條影片當中咧，六大主題，全個時間咧大概我就話12個鐘啦。咁當然啦，其實係約莫嘅啫，因為咧即係唔同嘅影片都會有唔同嘅長短啦。咁再加埋咧有唔同嘅主題咧，其實有啲都會係內容上邊啊會有多即係有時真係會多啲㗎。咁所以咧即係籠統就咁計算係約莫12個鐘，但係大家預計啦15個小時內啦咁我哋就會以一個 YouTube 嘅播放啦。咁我哋會係影片嘅形式咧去上載，12月1號就會正式 upload 噶啦。咁大家咧就會喺12月1號開始啦，12月1號開始咁陸陸續續咧就收到唔同嘅課題嘅一啲影片。咁大家就可以隨時隨地啦，你哋自己以自己嘅節奏啦，同埋你自己方便嘅時段啦，咁就去觀看。咁無限制重溫噶啦。咁今次呢一個課堂咧。我哋就即係喺短期內都唔會去到下架即係嗰啲影片，除非我會再重新拍咗一啲嘅影片，去到replace 咗原有嘅一啲嘅影片嘅啫。如果唔係咧，我哋都會係以 YouTube 嘅形式方便大家咧，就去到播放，然之後去到收睇嘅。好嗱，咁就呢一條嘅影片咧，最主要嘅作用就係大家喺報名嘅過程當中即係個步驟點樣做啦。咁同埋咧會有一啲係而家已經有一啲家長問緊嘅一啲問題咁我就想揾埋阿 Miss Chan 開始咧，咁同大家去到講解一下，咁以至到大家咧即係會更加清晰咁樣啦。OK，好嗱，我想請問阿 Miss Chan 啦，喂有冇一啲嘅問題係而家好多家長都有問到嘅？好啦，講一講咧，最緊要點樣上堂啊嘛。咁點樣上堂咧？首先就係睇晒啲 YouTube 去啦。咁呢個睇晒啲 YouTube 咧，其實我哋就將佢咧每一個呢度下一頁6個大嘅主題係咪？咁6個大主題裏面咧，我哋亦都咧將佢咧拆咗呢一啲細啲嘅 topic，去方便家長去跟住嗰個題目嚟睇相關嘅影片嘅。咁呢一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嗰啲筆記同埋 PowerPoint 咁可以喺邊一度拎咧？咁呢一個就喺網上嘅 Google Drive，我哋會擺晒喺個 Drive 上面，咁家長咧 download 翻落嚟就可以噶啦。咁我唔係一個即係唔係一個影印本，而係網上嘅電子版咯。OK，咁另外咧就係個 Zoom 討論區咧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喎。咁呢個 Zoom 嘅討論區咧，我哋就會喺每個月第一個星期一10點早上或者10點夜晚係啦，無限次上堂嘅。咁家長又會問喎，咁朝頭早10點同夜晚10點講嘅嘢係咪一樣㗎？我係隨便上一個啊，定係點樣上啊？嗱，呢個好好嘅問題嚟嘅。咁咧，其實咧呢個討論區係點樣嘅情況咧？通常係講下喎。頭先 OK 好啦嗱，咁咧就兩個嘅討論區個時間咧就第一每一個月嘅第一個星期一嘅早上10點鐘同埋晚上10點鐘咁如非一啲嘅特別意外啦，或者係撞到一啲嘅公眾假期啦，呢一個嘅時間咧，咁我都希望變成一種嘅習慣，一種嘅傳統往後繼續沿用噶啦。而裡面嘅內容咧，首先第一，我哋唔錄影嘅Zoom 嘅討論以往我一啲 Zoom 嘅講座或者工作坊課堂咧，咁我都會去錄影，但係呢一個咧，我講明唔錄影，點解咧？鼓勵大家可以開鏡頭，然後咧，我哋一期一會就係喺當中咧，去到做一個討論，然之後好多嘅家長可能會係將自己一啲好切身嘅小朋友喺學習上面嘅困難，咁就去到 share， 即係去到講解出嚟。咁然後我會俾翻一啲嘅意見方向俾大家，同時咧亦都可以借住呢啲嘅case 啦，咁就讓到其他嘅家長咧有一個嘅都學習一下，甚或者都可以分享下佢哋自己嘅睇法。咁
除咗家長之外，咁亦都譬如話有啲可能嘗試已經去到開一啲小組啊，去到做教學嘅時候，有冇遇到一啲嘅比較切身比較特別啲嘅個案咁即係作為一個教學嘅即係從業員啦，或者係我哋教學工作者，咁其實面對住唔同嘅個案咧，其實我哋都可能有唔同嘅解決方案嘅噃咁所以呢個討論嘅環節咧，就係希望我哋製造一個開放嘅即係大家舒適嘅一個嘅場合。就係以一個討論嘅性質去到解決唔同嘅事情，咁所以咧每次我哋都係大概1個鐘頭嘅時間，咁就唔錄影咁就去到討論咯 ，OK？係啊，咁所以你話你能夠邊一個時間 join，你朝頭早方便啲嘅，朝頭早 join 啦；夜晚方便啲嘅就夜晚 join 啦。係啦，大家出現嘅家長出現嘅問題全部都唔同，咁所以咧就自己有需要就上嚟上堂啦。係嘅 ，OK。有一個咧經常出現嘅問題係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咁討論區其實討論啲咩咧？好經常咧，其實就有家長會問咧，做默書啊嘛，做默書嘅時候咧，做呢個字卡應該做幾大啦，或者做 PowerPoint 應該做個字幾大隻啦，係啦。呢啲問題咧，其實我哋係需要喺討論區嗰度傾嘅喎，因為唔係一個50字大後面白色，即係唔係咁樣。其實唔同嘅小朋友，當佢嗰個能力，佢係初接觸啊，定係佢有讀寫啊？如果佢已經做得好快嘅話，其實佢唔需要做 PowerPoint，用隻手指已經可以幫到佢遮住做閃示㗎咯喎。咁所以呢一啲嘅 case study 咧，我哋都會喺討論區嗰度同大家去交流咁樣咯。好啦，下一個問題呢，我睇下風水有少少就起格仔咁樣。有冇打格仔？冇。係啊，停咗添。應該係你嘅網絡問題喎。我啊，咁冇計啦。好，等我撳翻個 PowerPoint 出嚟，咁樣。係啦。好，咁呢度就講完啦。然後咧就去到呢個嘅價錢啦，3680就係而家嘅價錢。點樣報名咧？報名咧就呢度有個 QR code 嘅報名表，咁大家去填翻啦。咁填翻之後咧，就會去到翻嚟呢個問題咯喎。咁風水都有講過啦，我哋嘅舊生啦係有一個升級嘅優惠嘅。以前0至6歲 Little Kid 嘅家長班咧，而家升級去我哋嘅即係而家全新嘅正向記憶法課程咧，咁只需要加930蚊。咁有家長就問啦，我又想學翻0至6歲嘅嘢喎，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個課程咧包唔包嘅咧？咁樣。咁我哋而家呢個課程其實係一般嚟講係3歲以上都適用嘅。至於0至6歲嗰一 part 咧，其實爭咗嘅係一個 video 咯。咁嗰個 video 係可以購買嘅。係嗰個 video 係咩嚟㗎？Flash 卡、原點卡、紅點卡。係啦，係爭呢個原點卡同埋即係原點卡啦、紅點卡、黑點卡嘅，係啦，即係唯獨呢一個嘅啫。咁而家我哋導師班咧，咁因為喺嗰個導師班嘅內容入邊咧，咁我係真係針對希望教啲方法係幫助到同學仔啦即係甚或者係日後嘅導師啦，咁你去開班。咁而紅點卡、原點卡、黑點卡呢啲咧，就係針對0至到2歲。咁而我即係據我嘅相信，即係我個估計預算咧，咁即係導師你日後自己開班嘅話，我諗你嘅即係 class 嘅即係嘅 age range 啦，咁最起碼都要3歲零咁即係我即係預計。所以咧，我就喺呢個導師班入邊咧，係冇放到一啲嘅flash 卡入邊嘅原點卡同埋紅點即係原點卡嘅紅點黑點啊呢啲嘅教學手法，同埋一啲針對喺 flash 卡入邊我哋嘅一啲操作。即係一啲嘅即係針對幼兒、嬰幼兒嘅一啲手法咁所以如果你即係考慮過，除咗呢個導師班以外，你係想學埋嗰個嘅，咁你就係額外加購呢一 part 嘅影片咁就即係有需要先至再問翻 Miss Chan 啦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咁
本身導師班入邊，我哋涵蓋一啲 flashcard 嘅手法咧，點樣去識字啊，即係以至到再即係叫做喺 on top flashcard 以上嘅 level up 嘅一啲閃示嘅手法，係嘅導師班入邊已經有教噶啦。OK。好。咁另外就係 Memory Brain Power 之前嘅課堂啦，咁有家長就問你點解之前係7堂，而家變咗得返6堂嘅咁？咁其實我哋就係將成個 topic 咧，呢個係主題嘅分別嚟嘅啫。咁我哋其實成個課程內容咧係比以往咧更加豐富嘅，只不過我哋區分嗰個 topic 咧，今次會有一個新嘅排序啦。即係呢一個嘅排序，讓到家長咧更加容易去跟翻你嘅主題去揾翻，即係日後重溫嘅時候，去揾翻你想揾嘅嘢咁樣咯。係啦，咁Memory Brain Power 咧，而家係唔需要俾錢就可以做到呢一個嘅升級噶啦。咁但係都要填報名表，咁後面會講到嘅。好，咁然後咧，去到導師證書課程呢一個雙認證嘅課程啦，由國際專業培訓導師總會同埋風 Sir 共同簽發嘅證書。咁呢一個嘅報名方法咧，都會係呢個報名表入邊嘅。咁時間方面咧，飲水先，我暫停一下。時間方面咧，就會喺每個月第一個星期日嘅全日，係啦，由朝頭早10點上到6點嘅，係啊。咁然後咧就會當日咧做好多嘅 role play 啦，係啦，小組討論啦，跟住風 Sir 又會指導下啦，咁然後就會出呢個證書噶啦。係啦。咁家長就問啦，我係咪要呢一日咧？sorry 啊，打斷咗你。係啦，咁即係喺實體嘅呢一個訓練咧，就係最主要係現場我哋有唔同嘅即係導師嘅 combination 噶啦。咁大家會各自去到做一啲嘅討論，去到演講啦、教學啦，咁模擬嘅一個練習啦。咁然後我再針對住大家嗰個教學嘅style咧，咁就去到做一啲嘅意見啦，咁樣大家互相俾意見同埋頭先要講埋就係點樣去製作教材啦。即係喺實體嘅班當中有一啲嘅教材可以點樣去到製作咁我哋都會即係喺實體呢一堂入邊去到再詳細地講解嘅。OK。好，咁家長會問啦，係咪要上晒家長班先可以嚟上導師班啊？係嘅，係啦，上晒家長堂先至上導師堂。咁我哋嚟緊咧，你哋會見到點解有場12月7號咁早嘅咧？咁12月7號其實咧，我哋都會鼓勵咧呢一班學生Memory Brain Power 嘅學生，因為其實你哋已經上晒堂噶啦嘛，你哋上晒堂都一段時間啦。咁其實你可以咧直接就過嚟上呢日嘅導師證書實體班嘅啦。OK， 就係咁樣啦。咁我哋最後尾咧就講埋呢個嘅報名程序啦。咁報名程序裏面咧，當然有啲人名電話就唔介紹啦。咁我介紹下呢一個位置係咩咧？就係咧選購課程嘅選項。咁呢個選項裏面咧，第一個3680就係就咁購買呢個課程啦，即係咁呢個課程之後咧，第二個咧就係1500蚊呢個實體堂。咁實體堂咧有2日俾大家揀嘅。咁第一個就係12月7號啦，即係Brain Power 嗰一班家長完成咗個課程，咁你就可以過嚟上啦。咁然後就係1月4號嘅下一個日子，咁我哋陸陸續續咧每個月都會有嘅。然後2月啦、3月啦、4月啦，咁一路都會有嘅。好啦。咁你話咧，我哋 Memory Brain Power 嘅家長，我淨係想要翻一個升級課程，我就唔上實體課嘅話咧，都要報名，因為我要 send 翻啲影片，新嘅影片俾你嘅，咁大家都要報翻名咯。咁最後一個咧就係930蚊，0至6歲 Little Kid 升級嘅，咁都要喺度揀翻咯。咁呢幾個選項咧就係呢個分別啦。好，唔該，風 Sir。好，係啦。咁因為咧呢個即係喺我哋嘅系統上邊咧，即係我哋都想去區分清楚，即係
即係邊一位報咗名嘅，你哋之前有上過就有上過嘅時候係上過啲乜嘢？咁當然如果完完全全係即係新嘅即係新加入嘅家長就非常之簡單啦嚇。咁但係因為正如我即係頭先所講啦，即係我喺上一條影片都講過，我第一班嘅家長班係2012年即係教到而家。咁家長班嘅 version 即係我都有 update 過唔同嘅 version 㗎啦，咁所以即係呢一個嘅導師班咧，咁我都係承接翻就係即係我哋如果喺年初有上過我哋呢個導師班嘅話咧，咁就係可以即係免費去到做呢個 upgrade。咁而我哋喺過往10幾年咧當中舉辦過嘅導師班咧，因為我喺過去呢一年咧，咁喺上幾期嘅導師即係家長班導師班入邊已經做咗好多嘅呼籲即係如果要 update 嘅要 update，要 upgrade 嘅要 upgrade，咁應該咧已經係喺晒我哋年初嘅嗰啲家長班同埋導師班入邊咧，就已經涵蓋晒㗎啦。咁而最新嘅呢一班就係如果已經有上過你年初嗰啲咧，咁就係唔需要再額外去到付款㗎啦。咁但係如果過咗呢一期之後，咁日後會唔會再有一啲嘅即係調整，然後會係需要有一啲嘅即係要加購咧？咁呢個係有機會嘅咁所以先講到明俾大家聽，就係如果我哋喺即係年初已經有上過我哋頭嗰2期。即係有好幾班我舉辦咗過往即係有呢2期加埋都有即係過百個嘅家長有上過㗎啦。咁而呢堆嘅家長們，你哋想要去到出席我哋呢一個導師班嘅話，首先我講明就係免費嘅 ，OK 去 upgrade 咁呢個係但係如果係過咗呢一期之後，日後再開嘅係課程當中有啲調整嘅地方咧咁就到時可能要去到做一個額外嘅收費㗎啦。我先講定 ，OK。好嘅，最後一個提問啊，都係重複翻呢個。咁我哋嘅舊生咧，舊生即係話頭先 Little Kid 啦，同埋 Memory Brain Power 嘅家長啦，一樣係可以參加呢一個每個月嘅討論區嘅，係啦。所以咧，早買嘅家長咧，係啦，我哋日後嘅所有增值服務咧，都係完全免費嘅。係啦， OK？係啦。係啦，俾過你哋嘅 commitment 咧，即係我哋承諾過嘅咧，咁就一定都會繼續去到俾大家嘅，係啦。好，咁咧有機會咧，我哋再喺直播嘅 Facebook 或者 YouTube 裏面咧，再同大家去討論多啲有關呢個嘅課程啦。係啦，嗱，咁因為咧，即係該回應嘅就係頭先咧有以上幾個嘅問題啦，咁就係即係好多家長們或者朋友仔即係就算唔係家長都好，有興趣做導師，咁都會問緊嘅問題咁我一次過去做到解答咁嚟緊會唔會可能有啲其他即係新嘅疑問咧？唔出奇咁因為我哋都係早2日先至正式 launch 呢一個嘅課堂，即係去到講俾大家聽咁下個星期啦，嚟緊呢個星期日咧嘅晚上，咁我哋都會再有一個分享會。如果你哋有朋友仔即係你哋有啲同事朋友或者其他家長朋友咧其實佢會有興趣，但係佢又未知道呢個消息嘅話，鼓勵佢哋即係你哋邀請佢翻即係去到參與咯免費嘅即係免費嗰個嘅工作坊咁參與當中嘅時候，咁分分鐘你哋第時大家一齊做導師家咁你哋可以分工合作咁樣嘅。好 OK 咁到時再去同大家見面啦。咁快啲報名，然後咧即係等我哋知道點樣去到同大家再長遠嘅配合啦。好，唔該晒，Michelle。唔該，拜拜。好，拜拜。